好啦，歡迎嚟到呢個奇異妄想啦。咁啊，又係 podcast 一星期一次嘅節目。咁今日咧想講下咧人生嘅一個生存守則啊，或者人生遊戲一個規則。咁啊，其中一樣嘢咧就你會發覺啊，最近咧有打仗啊等等啊。咁啊，我會有啲感嘆就係魔鬼當道。咁同埋呢個崇拜金錢嘅年代。咁啊，其實最大嘅大話咧就係呢個世界係冇魔鬼嘅。咁我相信呢個世界係有魔鬼，仲係活生生喺我哋面前添。咁啊，魔鬼當道，咁即係點咧？即係好多時候咧，佢就係用慾望嚟掛鈎，即係話咧，佢將呢個信奉咧金錢咧係至上。咁呢種咁嘅崇拜咧，我覺得咧就呢種行為咧，唔係一個好正途嘅方法咯。嗱，點解咧？就即係大家會估出一樣嘢咧，就嗰個概念係唔同晒。以前咧都活得好開心，即係物質冇咁豐富，但係都會好開心。點解咧？就因為你唔係將金錢放在一個最高嘅位置啊嘛。咁好多時候咧，而家咧就你成唔成功睇你金錢啦。even 你可以無所事事咧，但係你有錢咧，啲人都會覺得你咧特別咧係高人一等，好奇怪喎。而唔係咧喺你嘅呢個努力啦、勤奮啦或者誠實啊呢啲質素咧係冇人理嘅喎。佢淨係睇個結果就係，喂，你有錢先，有錢就覺得你講嘅嘢全部都啱，或者你冇錢咧，你講嘅嘢全部都錯。咁呢個其實咪真係崇拜呢個魔鬼咯？我覺得，即係如果你淨係用呢個獲得金錢係做唯一嘅話咧，其實係產生好多慾望出嚟，因為你要去比較啊嘛，咁啊又唔開心啦。咁你多啲或者你俾人少啲，你會產生咩啊？你產生焦慮，你產生懷疑，咁你唔開心。咁呢個就係嗰個恐怖嘅來源就係咁啦，因為你不停去追求更加多嘅慾望啊嘛。用錢去買到慾望喎，咁樣滿足你嘅食慾或者任何嘅慾望都好似咧可以用錢買到。咁久而久之咧，所有人咧都攞呢樣嘢嚟做標準啦。好似咧你有錢你唔賺咧係你嘅錯。而你如果要換到錢咧，係咩方法都得，冇人笑你嘅。OK，好奇怪啊！以前咧即係做二奶三奶嗰啲唔會出聲，唔會俾人知道噶，都係靜靜雞咁樣做。而家唔係喎，好公開喎，即係喺啲社交媒體係直接 post 嘢出嚟，咁人哋個正室都仲喺度，佢都可以咁做。咁所以即係笑貧不笑娼，已經係扭曲晒成個我哋原本嘅道德嘅概念。咁啊，製造咗啲咩出嚟咧？製造咗一啲唯利是圖嘅人，即係為咗錢咧，咩都做得出啦。為咗錢咧，你唔介意俾人笑你啦。為咗錢咧，係會好憂慮啦，成日覺得自己唔夠啦。咁其實好多時候咧，呢啲咁嘅精神狀態或者嗰個壓力咧，都係咁嚟。你同人比較啦，同埋你信奉呢樣嘢係最，即係你比較嘅時候，點解會憂慮咧？就你會成日同自己年紀差唔多嘅人就會話啦，咦，我而家咁樣，我啲同學都已經有啲咁嘅水平啦，或者我親戚都有啲咁嘅水平啦，咁你就會造成一個壓力㗎。即係我都識有啲人係咁，即係佢尤其是一種咧就係高學歷、人工低嘅人。咁我識有個人咧，其實佢人工唔低喎。我識有個人咧就人工已經好高㗎啦，但係問題咧，例如佢買唔到樓咁樣，嗱，買唔到佢心目中嘅樓啊，佢唔係冇得住喎，但係佢唔夠新喎層樓，即係佢住好舊啊，同屋企人住，即係佢覺得佢自己好失敗啊，個壓力喺嗰度。其實唔使喎，冇分別嘅喎，但係呢個世界就係咁啦，佢掛鈎咗嗰個一啲物質嘅嘢同你比較，咁你變咗嗱，佢讀書又叻喎，
又搵到好高人工喎，係而家中位數係3倍喎。我識嘅，中位數係3倍，有啲醫生咧都冇佢咁高人工，但係佢好自卑，因為佢覺得佢自己有嘅物質條件咧係比唔上人啊，即係佢係好大壓力㗎，佢成日都話我要買靚啲嘅豪宅，買好啲嘅乜乜乜乜，咁佢造成自己成日唔開心。我見佢其實係咪呢樣嘢係咁緊要咧？我成日都反問自己，係咪會令你更加開心咧？因為我試過好多次咧，你一路啲嘢越換越好嘅時候咧，其實有樣嘢就係你會厭啊，你會攰啊。因為我當時咧都係咁樣諗啊，即係好令到自己好唔開心。即係我自從有咗道教之後，我就好咗好多。即係我冇咁執着咧，一定要搵好多錢啦，或者好執着話我一定越嚟越多嘢。因為咧我知道咧，每得到一樣嘢之後咧，我嘅快樂係好短暫。可能 maybe 買嘅時候好想要，即係最開心嘅時候嗰一刻咧就係佢未攞到嗰一刻咧，你係最開心，好期待嗰樣。但係得到咗嗰樣嘢之後咧，你就開始嫌佢啦，又嫌呢樣又嫌嗰樣，你又想換噶咯。呢個循環咧係未停過嘅，我發覺。逢真係同慾望啊實物有關嘅嘢咧，你通常只會咧開心一陣，快嘅可能1個禮拜，耐嘅可能1-2年，你已經厭咗啦。其實嗰種快樂咧係好短暫，尤其是物件咧、物慾咧。咁我自己好多物慾嘅，一路都係。咁後來就即係好咗少少啦。啊，同埋咧對錢嗰種渴望咧，哇，好似咧好想好有慾望咁樣。哎呀，我想要賺多啲，賺多啲。咁但係你一唔見咗嘅時候咧，你又好煩，又唔開心喎。你跌咗錢，你又唔開心。啊，你賺你又覺得唔夠多咁樣。呢個咧就係人生一個大問題嚟。即係首先你要面對一樣嘢，即係話你中意一樣嘢，你唔可以話不停想要；你唔中意一樣嘢，你又唔可以咧去不停去避免佢。呢兩樣嘢咧，一定咧要喺自己個內心裏邊咧去調整翻，唔會因為咧越嚟越多嘅慾望咧令到你多巴胺上升，騎劫咗你去做啲你自己違背你自己良心嘅，甚至有時咧誇張到咧呢種群體壓力咧，令到你自己做一啲咧你根本就唔應該做。例如有啲人成日都話啊，我要追求我自己想做嘅嘢啊等等咧，但係如果有間公司出得多啲錢俾佢咧，或者一個 post 可以多啲錢俾佢咧，佢又忘記咗佢自己應該做嘅嘢。所以咧喺個地球監獄咧，好少人走得出嚟，因為而家係奉行緊一個叫慾望主義啊，或者金錢奴隸。只要你一入咗去，你只要得到佢嘅好處或者佢嘅得益嘅話咧，或者一啲滿足你嘅慾望嘅話咧，你就會不停依戀喺度咧，就期望下一次有更加多嘅多巴胺出嚟。咁其實多巴胺係點樣嚟嘅咧？其實唔係得到嗰樣嘢而嚟嘅。多巴胺咧就好似咧你玩呢個嗰啲角子老虎機 slot machines 咁，即係你係等緊嗰一刻咧，個多巴胺就直線上升。佢唔係出咗結果，出咗結果咧，就算係中咗獎咧，個多巴胺都好短暫。反而咧，你喺呢度等緊嘅時候，你有個期待、有個期望嘅時候咧，係最高。所以咧，你每次咧就會覺得啊，我呢個刺激又夠啦，我又要去下一個刺激啊，咁樣不停咧，人生咧你就浪費晒啲時間咧，係不停去刺激你自己個神經。咁所以呢樣嘢咧就真係要學識放下同埋呢個適可而止。因為我試過好多次咧，係走唔出呢個 loop 啊，即係甚至咧去到好極端。咁所以喺自己能夠控制之下咧，最好對每件事咧就遠離少少。我覺得咧最好嘅方法咧就係行遠少少，唔好咁貼嗰樣嘢咯，唔好咁貼近嗰樣嘢咯。所以有啲咧唔應該睇嘅嘢咧，我唔會睇啊。即係我驚我自己咧就中咗個慾望，即係一見到啊又好想要啦，又想要多啲，又想買啦。咁就係咁樣，因為你一見到咧，你又想擁有嗰樣嘢。所以人越大咧，最好咧就係睇咗欣賞咗佢，然後感謝佢就算噶啦，就唔會要帶佢翻屋企啊，買翻去啊嗰啲咁嘅嘢。好多時候咧，如果你做到呢步咧，人生就好輕鬆。
人生嚟到呢個世界咧，根本上乜都冇，你只係將你好多你覺得你需要嘅面子啦，你需要嘅包裝啦，你需要嘅比較啦，帶上身。其實只要你每一樣嘢都放低，去到最基礎嘅時候，咁你就咧活得好自在。咁所以好多時候咧就一路放低咯，一路捨去一啲嘢，一路咁捨去咧就最輕鬆。人生唔係嚟越嚟越攞得多嘢，我哋只係咧人生咧係去體驗嘅啫，唔係話你獲得啲乜嘢，